修行咧有好多種嘅，有好多種嘅。一種咧就行氣、練氣功嘅、養生嘅，先學養生先先係開始學長壽。學長壽咧，所謂學到長壽嗰段時間就想做神仙㗎啦想唔死啊嘛。咁想唔死嘅原因咧，去做神仙咯，係嘛？咁所以咧就一定咧初做咧就學養生先㗎，打坐就嚟養氣㗎。練精化氣、練氣化神咁樣練嘅，咁練到出嚟咧，然之後咧就做到三花最頂、五氣朝元咁啊出去㗎，就係道家裏邊嘅重心嘅功夫㗎。咁呢樣嘢係咪有咧？呢樣嘢係有㗎，即係有個原則、有規律性去做㗎。咁係咪個個做得到咧？呢個難度就好高㗎，唔係個個真係咁可以做㗎。所以有陣時話想去修道裏邊發財裏地都要講。要有錢，唔係貧道，唔係講貧道啊！貧道即係貧啦，貧個人貧就道不貧啊嘛，人就貧，個道係唔貧嘅。如果有貧咧，貧道就冇得練嘅。一定有錢發財裏地，一定要揾個好嘅地方修山，又有人喺身邊服侍你。閉關修練有人閉關噶嘛，閉關嗰陣時間有人守住晒啲嘢噶嘛，唔俾人入去騷擾你噶嘛。你喺練丹嗰時間，咁又要揾好多人甲地靈嘅地方啊，係咪要有錢啊？請人服侍係咪有錢啊？少個錢都唔得噶嘛。尤其而家添啊，更加難添。以前咧仲係喺個深山裏邊揾個深山揾個有個山窿啊，有山洞所謂叫做得到天時地利藏風聚氣個地方揾得吉地。識得武術去計準晒啲嘢，咁然之後去立到啲氣出嚟，然之後修為嘅，要揾到發財裏地，要咁樣先可以練又要識得發嘅，有錢嘅，又要有女咧就一定有呢個人服侍你嘅，人夾地靈有揾地氣嘅，啱嘅，係唔簡單嘅，一定要有錢嘅，唔係講貧道人貧道不貧係嘛？尤其而家就算道家都講啦，一定要有錢，有呢樣嘢先收得到。即係而家就算喺佛門裏邊，哇！而家睇下啲和尚着啲衫，件嘢巢都唔巢㗎，燙到好直㗎，知唔知唔巢㗎，係嘛？以前苦行僧係叫做修為修道修學佛，即係要苦行㗎嘛，係嘛？就要呢個粗腰麻布咁嘅啫嘛，係嘛？唔會咁噶嘛。而家佢唔係坐 Benz 坐勞士噶嘛，好犀利嘅，知唔知唔會步行邊有步行僧啦，係咪啊？咁所謂時代又唔同，係咪依時並進咯？就係咁樣。咁所以修法修為咧就各有各修，但係而家講就係咁講。但係而家就算係學佛門裏邊去修道修為咧，同埋道去修為咧，個難度咧，係比較以前咧係難度高好多，方法係有係真嘅，方法係有，但係咧響呢個時代嘅問題咧嚟講咧，真係難度係非常之高咯，唔係容易咯，就係咁樣。都要打坐最好揾到即係頭先我我講過，即係發財裏地都要揾到好嘅地方去將來要歸丹嘅時候咧，一定要揾好嘅地方去做嘅。即係而家我哋本身入世修為咧，就要周圍都去㗎啦，樣樣要面對入世修為要面對好多嘢㗎嘛，社會你跟潮流去做㗎嘛，係嘛？若果你自己本身要做到出世法、入世法、出世法，咁又走到去啲僻靜嘅地方揾錢即係揾到好有金錢有人資助到你去閉關。呢樣嘢根本一定缺一不可㗎，唔係冇錢做唔到嘅，就咁樣一定唔係話講貪婪唔係話一定要，咦咁你咪好貪婪？唔係㗎如果你話要冇錢嘅，咁你真係坐喺度點邊個俾嘢你食邊個服侍你仲有好多人嚟騷擾你㗎嘛，咁咧揾清靜嘅地方，你揾邊度深山。入深山而家人又啲科學咁犀利揾嗰啲無人駕駛啲飛機導航哇！嗰度有隻怪物響樹修練唔得㗎，知唔知唔係簡單㗎。咁你就再揾一間屋，揾間屋嘅上嚟咧，你仲要一定要有人服侍你㗎嘛你點去你自己又要煮飯，又要整嘢食，又要食
仲有好多嘢打坐嗰段時間，邊有時間去閉關修練啫？唔談得上閉關嘅。咁所以唔係簡單講話容易，做起上嚟唔係咁樣。方法就有咁嘅方法，但係個方法嘅程序咧，而家咧就唔同咗㗎啦。咁打坐咧，閒時打坐咧，只不過我哋養生練下自己本身身體健康嘅啫唔係話再學打坐到第將來咧去羽化飛升去做神仙唔係嘅。就只不過而家修練，只不過希望長命啲長命百歲。咁而家長命百歲咧，師公師傅都係講貪錢㗎啦冇錢係唔得嘅，你千祈唔好供我長命百歲第一時間講嘅恭喜我咧，裏邊咧財源廣進先你先有錢唔好一睇醫生好鬼貴嘛，冇錢即係喺度欠世知唔知咁所以咧千祈唔好話貪錢，唔係貪錢，根本呢個社會根本係需要，時代係唔同咗所以咧講出嚟就比較有趣啲，當你一啖聽下笑下就算㗎啦修為上方面咧，只不過保持一個練功嘅人咧，修為咧事實上係可以健康嘅心境健康，練下心境平和係得嘅，可以嘅。但係咧你都要有咁嘅閒心，要有咁嘅錢先得㗎嘛。朝揾唔得晚嘅時候點收一打坐一匿埋隻眼嘅就諗啲銀紙錢聽日冇飯開咁，你邊度整唔到知唔知係咪所以咧唔係話雖如此，唔係咁容易呢樣嘢咧，呢樣嘢係可以嘅，因為佢自己本身修行咧一樣㗎，就係頭先我講嗰樣嘢咧，話需要錢需要成呢樣嘢咧，呢個係唔可以擺脱呢個現實嘅生活但係佢自己本身咧響道院或者響佛門裏邊咧，佢裏邊咧都唔使休住，唔使休息係嘛？就係好簡單嘅，真心去食齋食素嘅，寺院有啲供給俾佢係嘛？寺院都會養佢，所以佢專心喺個修為咧，佢係可以做得到嘅呢樣嘢。佢因為佢本身咧日之內嗰陣時候咧，佢根本咧已經行到同宇宙間嗰種密碼啦。但係依家你道家咧裏邊冇辦法啦，同佛門唔同佛門咧就入去裏邊咧就大班養嘅，有人養佛嘅，供佛嘅，知唔知道家咧就冇嘅，一定係自己食自己嘅。做一樣嘢就唔好迷，一迷落去咧你就會走火入魔㗎啦。走火入魔好簡單啫，因為你太迷。就迷嗰陣時咧，你會變咗自己係神啦。一定咧樣嘢咧煩惱啲咧比較用科學化啲嘅知識，根本呢個時代根本已經進入咗呢個空間，根本全部都係科學嘅，係嘛？都係科學嘅科學裏邊咧都係有一種叫做差唔多係積分咁大家積埋，佢攞出嚟一件嘢出嚟個答案啫嘛。呢啲好多時候咧係上行一善，你行時做嘢咧做得好就演乜的抵償嘅。你做埋一衰嘢，就算係做到乜嘢都好咧，你做埋一衰嘢一定有報應嘅。舉頭三尺有神靈就係講現眼報嘅，係唔講以前嘅。講以前嘅嘢咧，講你前生嘅嘢咧，佢係咪呃人㗎？攞呢個主題冇證明嘅，係好虛幻㗎，係唔好任佢噏嘅。但係師公，你同我講過人係有輪迴㗎嘛？好似係嘛？有輪迴。講有六道輪迴，輪迴咧就唔係咁樣嘅。六道輪迴咧就係點樣咧？個入到去裏邊咧，要經過真正唔係修為嘅人咧，裏邊咧一出咗竅之後咧，你身體咧三魂七魄散晒㗎。你可能咧有一部分咧即係做蟻，一部分做豬、做狗、做成命關都唔出奇嘅。你即係出咗去嗰陣時咧，你嗰啲密碼即係講係密碼。係嗰啲個身體嘅密碼會走咗某一樣嘢，好多種密碼噶嘛，好多嘢噶嘛。咁你就一黐咗嗰樣嘢嗰時候，你嘅密碼未唔組合得到嘅，組合唔到嘅，你永遠都係散嘅，係好多嘢噶，做過好多嘢噶。如果你本身咧，如果有修為嘅時候咧，真正有修為嘅時候咧，修得好嘅時候咧，你嘅元神出咗去，可以元神歸位翻嚟咧，你就會走翻落去另一個人道嗰方面嘅。
就咁。我話你呢個學説同出邊坊間輪迴差好遠喎。係啊，即係唔係因為自己因果而走去邊一度嘅？唔係㗎，啊！你因果走去邊度咧，都唔係話冇因果。閒時喺人世間裏邊咧，做到好多好事嘅時候咧，你個心境啊，最緊要就係心境，立心無愧，問心無愧，做咗咁多嘢咧，你嘅元神咧就集中好多。如果好似問心無愧，樣樣做得好嘅，咁啊即係等於邵逸夫。我假如咁邵逸夫個歸咗啦，佢啲一定係個元神集中喺生人嗰陣時做咁多善事，做咁多好嘢，係嘛？佢元神咧歸位嗰段時間咧，佢一定係集中㗎，佢唔會散嘅。多謝各位觀眾嘅收看，歡迎大家讚好、訂閱同埋留言，仲可以撳埋我哋嘅鐘仔，一有新片我哋就會通知你㗎喇。